Hi， 歡迎大家翻嚟百子櫃。有話技術日日進步，遲買總會平幾嚿。呢個問題相信近2年砌機嘅朋友都一面疑惑，因咩事 AI 爆升搞到硬件短缺㗎？今集就等我呢個前 IT 狗同大家以 IT 角度去分析今日嘅市場啦。首先，我哋嚟講講 AI 近幾年嘅極速發展，做個快嘅 wrap up。喺 GPT 未出現嘅時候，對我嚟講第一單 AI 大新聞就係2016年嘅 AlphaGo 對戰世界頂級棋手，以5盤4勝嘅結果壓勝當時世界第2嘅韓國棋士李世石。事隔半年啫，突然網上又出現一位新嘅棋士，喺虛擬世界橫掃中日韓台嘅一流高手，而結果係 Master 總共連勝60場，當中仲有3次戰勝世界第1嘅9段棋士柯潔。稱霸網絡之後，DeepMind 嘅 CEO 終於都發聲明 ，Master 其實就係升級版嘅 AlphaGo。當時 AI 淨係識得自己不斷推算，自我學習係咁用個腦，所以對設備嘅需求只有一個字，就係快。越短嘅時間運算越多唔同嘅 sample， 揾出最佳嘅答案結果之後，就決定下一步點行。所以 AlphaGo 又好，要升級嘅主要都係 CPU 同埋 GPU 嘅運算速度。但到今時今日 ，AI 呢隻大食怪需要嘅資源已經唔同晒啦。AI 捉棋捉到世界第1都好，都只係茶餘飯後嘅娛樂城市。但由大語言模型 GPT 嘅出現，簡直係影響世界嘅科技爆發。由陳師奶今晚個湯點煲，到專業領域嘅知識、法律上嘅問題，佢都能一一俾到答案。當然記得要 fact check 啦，佢吹水都好叻嘅。而 LLM 嘅發展對算力嘅需求，慢慢就變咗對記憶體嘅不足。因為 LLM 答每個問題就係需要大量嘅讀寫同埋搬運資料，就好似餐廳出餐慢，可能係廚師唔夠，但當你請到5個、10個嘅時候，廚師夠咗，雪櫃仲係細，走廊依然窄，就會個個等材料追唔上進度。過幾年就係算力不斷地提高 ，GPU 越嚟越快，但記憶體嘅容量同速度反而跟唔上。霎時間 AI 呢隻大食怪變咗專食容量，咁就出現記憶體不足嘅情況發生啦。而發展 LLM 嘅幾間超大型公司要解決問題，最簡單直接嘅方法就係用錢啦。我俾錢你未來2年嘅貨我要晒。Samsung、SK Hynix 同 Crusoe 各大記憶體廠商突然接到呢單事，要嘅貨仲要係生產難度最高、至貴嗰一隻，根本就冇時間、冇空間去處理一般嘅需求，所以記憶體嘅短缺就會燒到落嚟，我條 RAM 都缺貨啦。講完 background 對我哋投資市場有咩影響呢？喺 LLM 出現嘅呢幾年，我哋會見到唔同期嘅股市王牌會由芯片界嘅股王 NVIDIA 轉到去軟件界龍頭 Microsoft 同 Google， 再去到上年嘅記憶體生產商 Samsung 同 SK Hynix 呢一啲，佢哋喺唔同嘅 AI 週期就會有唔同嘅 showtime 時間，成為市場嘅聚光燈。咁因為需求而市場變貴，股價上升，成件事都好合理啊！咁但係今日我哋應該點睇呢？升到咁高仲追唔追啊？喺呢度我哋就要睇深多一格，持續性仲要係持續地增加先可以。技術嘅進步，更好更平嘅產品只會繼續出現。iPhone 17嘅入門版肯定勁過 iPhone 12 Pro Max 啊，成本亦都會更加低。呢個係科技界進步嘅一個定律。同樣地，今日難以生產、技術要求高嘅記憶體同芯片，喺將來只會越嚟越平、越嚟越普及。所以產品成本嘅嗰條 curve 理論上係每年向下嘅。而目前 AI 嘅爆發，短暫出現嘅大量訂單，搶佔晒全市場嘅供應，將產品價格同股價推升好幾倍。喺1-2年後，呢個情況仲會唔會合理呢？廠商短期供應不足，梗係諗下點樣推高產能㗎啦。變咗實際上產能應該有升冇跌，而當需求逐漸被滿足，熟硬件嘅都知老長海鮮價啊嘛，價格可以急速插翻落地面，跌翻1半以上都係翻返去上年嘅正常價啫。所以風險並唔係 AI 嘅前景不足，而係市場可能因為情緒嘅推動跟風，令到市價同股價一步一步地被合理地拉到唔合理咁高。正如 NFT 一時狂潮 ，Bitcoin 21年新高嗰陣時5萬又話10萬，10萬又話30萬，係新高可以出，但低谷成日夾喺中間。你方向啱，時機錯，50% 上上落落，過山車咁真係唔係個個坐得穩噶嘛？我想講嘅係 memory 嘅需求只係過渡，生產鏈增加，供應提升，技術進步，今日嘅需求不足都只會被慢慢填滿。
GPT 都只係中途站 ，AI 發展係唔會停留喺 GPT 㗎。正如10年前以為 AlphaGo AI 捉棋捉到世界第一就終點，點知今日個個手上有部 Jarvis， 一位佢就咩都幫你做，甚至開始威脅到我哋嘅工作專業。人形機械人 AI 管家係今日我哋 focus 嘅地方，最簡單最重複嘅勞動工作可能會被進一步取代。今日畫家、設計師都切身感到無奈同埋受到威脅，醫生、律師亦都逐漸見到 AI 反而俾出更精準、更有效嘅意見同診斷。如果工作俾 AI 取代，日常勞動、生產、製造、運輸嘅服務都唔使人嘅時候，到底會變成人人衣食無憂、生活住宿自由嘅烏托邦，定係底層生活更艱苦、上層更富足呢？投資係向未來投出自己一票。人工智能嘅發展，如果係同我哋嘅生活息息相關，今日呢條 RAM 應該都只係未來砌圖嘅一粒 puzzle。咁下站又會玩啲咩呢？大家一齊討論下。呢度係百子櫃，唔知大家對於 IT 狗嘅視角去睇投資又點睇呢？ AI 未來你又有咩諗法？一齊留言分享。記得 CLS 好睇嘅分享俾朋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